好，呢度就係我哋嘅今晚住嘅酒店啦。廁所係獨立嘅，洗手盆都係獨立嘅，床有兩張大床。好，有個電視。好，咁呢，一直行出去，會再有一個洗手盆。呢度刷牙洗面啊咁樣用嘅。咁呢，沖涼呢，就喺呢度喎，係透明嘅，係等你可以望到出面嘅。咁咧呢度就係個騎樓啦，不過出面好多蚊，唔係太敢咧開門，費事咧一次過飛曬入嚟。咁啊見到隔離屋嘅喎，咁沖涼都要小心啲啦嚇。